喺英國讀書，唔同年級嘅 mock 竟然有唔同意思。萬一考 mock 嘅成績唔好，可以點樣即時補救呢？ Year 10、11、12嘅同學仔可以點樣部署好你嘅 mock？呢條影片一次過解答大家以上問題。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歡迎嚟到家善書室嘅 YouTube Channel， 我係家善書室嘅 Andy Sir。咁今日有幸邀請到另一位創辦人阿 Micho， 百忙之中咧都抽時間出嚟同我哋清談呢一期嘅 YouTube 啦。咁今次咧我哋講嘅題目就係 mock， 即係模擬考試。喺英國入邊嘅模擬考試咧，同香港嘅模擬考試有啲唔同。以前喺香港咧就學校自己又會搞 mock 啦，出邊坊間補習社會搞 mock 啦。但係英國嚟講比較重要嘅 mock 咧，其實係有幾個嘅，即係有 Year 10啦、11啦同埋12啦。咁其實佢哋分別有啲咩作用嘅咧？咁其實 Year 10嘅嗰個 mock 咧，咁啊有啲似係校內試嘅最後一場啦，咁樣。咁大致其實咧學校應該就會開始攞翻一啲咧，就係實際可能係前一年嘅考試卷嘅 let's say 係 paper one 咁樣，咁去做Year 10嗰場嘅。咁其實出到嚟嘅 predicted grade 咧，咁係有個幾好嘅參考作用啦。即係同學，如果做完嗰場嘅考試，大概知道自己係咩 range 喎？究竟係跟得上啦，定係有某啲嘅 topic 係明顯地落後緊咧？甚或乎咧有個情況可能係let's say 同學係考緊 combined science 嘅 mock， 然後發現個成績係好好喎，會唔會係可以喺嗰個嘅時間同學校爭取係轉 triple 咧？或者可能同學係考緊 foundation 卷嘅，咁嗰個 mock 嘅成績係出乎意料嘅，會唔會就係亦都可以同學校爭取係轉考 higher 嘅卷別？咁呢個係會影響到 Year 11嗰年嘅分班啦，或者就最終其實考緊啲咩卷啦。咁所以 Year 10嗰年咧就一個咁嘅時間點啦。係啦，咁落到去 Year 11咧，嗰個嘅 mock 就基本上係考翻再即係之前嗰年嘅實際考試啦。咁所以其實係俾同學咧有一個嘅心理準備啦。出去考試大概就係呢個嘅水平，呢個嘅時間，咁俾大家咧就即係其實嗰個 setting 咧都會唔同嘅，有少少。Year 10嘅 mock 咧可能仲喺喺個課室入邊做啦。Year 11咧有機會已經係去咗禮堂，你可能係一個真係公開考試嘅座位方式，咁其實都 prep 你咧，就係識唔識得入考場揾自己個位，帶啲乜嘢文具，有冇帶齊啲嘢，入到去個考嘅規則，你係可以 demo 一次嘅咁樣。即係其實佢係想要模擬一次成個考試嘅流程，亦都俾到學生嗰個適當嘅緊張感啦。係啦，同埋俾佢一個 context 就係實際去到考試個環境係點咧？個流程係點咧？有啲咩做得，有啲咩唔做得咧？考官會講啲咩嘅規則咧？收卷嘅時候點樣處理咧？呢啲 mental preparation 其實都好緊要嘅喎。因為以前喺香港啦，我覺得無論係學校又好，或者同學仔坊間自己出去報補習社嘅 mock 都好咧，個流程都做得幾足嘅。咁好少話，喂，我去到考公開試，我第一次見呢個流程。跟住就唔知點算啦，咦，派卷點啊，收卷點啊，中間有問題點樣算啊？即係佢哋係已經知道啦。相反咧，喺英國嚟講咧，呢類型嘅體驗我覺得就比較少啲。咁我亦都想加多一點就係、其實喺香港咧，同學仔比較多課外活動同埋比賽啦。呢個我自己個人觀察嚟嘅，就係有一啲公開比賽經驗嘅同學仔咧，去應對公開試個心態又好啲。因為兩者係好相似嘅，就係你一個公開嘅環境場合咧，去擺你入去聽個考官嘅指示，然後跟佢嗰度做，跟住就 perform 自己，跟住就 perform your best，將自己最好嘅攞出嚟啦，跟住完晒，個當中嗰個嘅心理質素挑戰咧，亦都相當類似。
咁然後完晒啦，完咗個 show，完咗嗰份考卷啦，咁就收卷。係咁，所以我覺得係有相似嘅地方。咁頭先都講到啦，即係 Year 10、Year 11，其實咧就係一個好好嘅 leverage 添，因為你考完嗰個成績，其實你可以同學校爭取，咦，我唔係想考呢份卷喎，我想考難啲嗰份卷，或者我想升多一班嘅，係咪咁樣咧？即係都係㗎，即係我哋自己嘅同學啦，即係家事處室嘅同學都有啲嘅聽翻嚟嘅 case 咧，就係 Year 10嗰年考完份卷啦，可能當初係被安排 combine foundation 嘅，which is 係其實應該80%嘅同學都係讀 combine science 啊。咁入邊可能咧有啲同學係考 foundation，有啲係考 higher 卷嘅。咁但係即係當時做呢個判斷，可能係以 Year 9成績。當佢讀完晒成個 Year 10啦，咦，見到可能有個明顯嘅進步喎。原本可能係被分去考 combine 嘅同學咧，發覺讀完一年其實你有潛質考 higher 嘅卷喎。咁即係呢度咧唔係純粹一份卷別嘅差別，呢個係講緊最高嘅可以攞得到嘅分數咧，係 foundation 嘅話咧，最高係攞到5分嘅啫嘛。但係如果你係考 higher 卷別嘅話，最高就可以攞到9分，所以都係一個好大嘅。其實呢一個亦都唔係，其實呢一個亦都唔單止關乎喺升 A level 或者升大學啦，因為英國嚟講咧，你 GCSE 嘅資歷其實都會影響某啲工作嘅。咁我都聽過人咧，譬如喺香港過嚟啦，想要做某啲嘅工作，但係可能佢係冇一個 GCSE equivalent，譬如 science 嘅經歷，咁佢就要去補翻嗰啲至少 basic 有4有5嘅嗰個 science equivalent 出去咯。咁呢度咧，我都想按住唔同年級去討論下，即係佢嗰個年級嘅 significance 同埋有啲咩為意嘅地方啦。其實我個人觀察咧，我覺得 Year 10嘅 significance 係比較細啲嘅，因為一嚟好似頭先 Miss Ho 所講啦，佢嗰個 setting 係一個校內嘅 setting 啦；二嚟你以一個2年半計嘅 GCSE 課程嚟講，其實佢只係教咗大概60%嘅內容。咁你攞60%嘅內容去考核學生咧，其實嗰個嘅準程度係唔係好高嘅？即係譬如有一啲比較難嘅 Year 11 topic 根本就未教，或者學生要溫習嘅內容個闊度根本就冇咁闊。咁出到嚟嗰個參考性咧，其實我覺得係偏低啦。我都聽過有啲家長同學仔講翻咧，其實去學校考個 mock 或者好短時間內出嘅 predicted grade 咧，可以前後差2個 grade 嘅。咁唔通係個同學仔即時進步咗2個 grade，或者退步咗2個 grade？咁我覺得最大可能性就係因為校內試嘅時候考唔同 topic 咯。咁佢搞啲好嘅 topic，咪考 grade 8咯；考得冇咁好嘅就 grade 6、grade 6咁樣樣。雖然話個成績嘅參考性係低啦，即係嗰個成績未必係定緊最後公開試考咩成績啦。但係呢個階段咧，如果係有任何學業上嘅問題咧，其實就可以喺 Year 10呢個位反映到出嚟咯。可能有時唔係同學嘅問題㗎，即係可能有啲學校嘅情況係成年其實原來係代課老師教緊其中一科嘅，咁你就可以見到可能 Phy 同埋 Chem。let's say 亦都係某個水平，但係明顯地擺咗低分咗，咁你咪即係作為家長或者同學就可以 spot 到嗰啲位其實原來係有啲落差，有機會係1年嘅內容都未必追得上，咁嗰啲位就係可以去 further work on 嘅地方咯，咁樣。嗱，可唔可以咁講咧？就係其實對於升學本身嚟講，包括報 sixth form 或者 college 啦，個影響性係唔係好大嘅？Year 10個 mock。但係佢係一個初期嘅診斷，一個 diagnosis。因為喺英國你係唔會有排名啦，你成績表亦都唔係好詳細，你都係出 working beyond、working at、working below 呢啲咁嘅字眼啦。咁 Year 10個 mock係第一次佢可以對照翻 pass grade boundary 去睇翻，咦，我平時覺得自己考得好與唔好個科目，實際上出到嚟係差幾多？咁我聽翻嚟其實有好多即係失望多過驚喜啦，因為以往咧英國學校俾 working beyond、working at 嗰個嘅評分評語系統咧，我覺得係偏鬆手嘅，即係中意讚學生多，係啦，咁就報喜不報憂。但係當你拍埋一個客觀嘅 grade boundary 去睇，就發覺，喂，原來平時老師讚good follow 得好好啊，原來係5嚟嘅喎。同埋你諗下嗰個比分咧，
即係有時係一班咁俾噶嘛。嗯。咁你 Set 1嘅 Working Act 可能同 Set 3、Set 4嘅 Working Act 其實係一個好唔同嘅分數。咁所以當你有得係攞個成績去做參考嘅時候咧，咁嗰個數據就會有多少少資訊咯。咁啊補充翻資料啦，即係 Set 1其實就係英國嘅精英班，咁Set 2、3、4就係其他班，咁佢都係按次序排嘅。咁我都唔知原來 Working Act 其實係按每班去俾嘅添，咁個分別真係可以好大喎，其實。咁因為可能每班即係 Let's say Set 1咧，其實可能係教緊 triple 內容，佢哋嘅考卷可能都相應地係會難啲啦。咁但係如果最尾就係出 Working Act 嘅，咁同 Set 3嘅同學又係攞到 Working Act，但係佢哋考緊嘅嘢其實係可能相對易好多嘅，咁就已經係好唔同嘅分別啦。我覺得仲有一樣嘢咧，係導致 Year 10嗰個 mock 係唔係好準嘅。另外一樣咧就係、對於冇特別去培養考試意識嘅同學仔嚟講咧，嗰次係佢第一次嘅經歷。有啲人咧真係可能受過衝擊，佢洗心革面啦，嚟緊嗰一年真係發奮圖強，唔出奇嘅。但係嗰次作為第一次經歷咧，我諗普遍嚟講啦，如果係冇特別補習或者操卷經歷咧，係會殺過你措手不及，因為個題型啦、問嘅方式啦、個時間長度同埋對你一個能力上嘅考驗咧，都同之前校內出嘅工作紙或者個功課咧個程度唔係好一樣。咁所以我覺得唔準嘅原因就係咁，畢竟係第一次啦，即係就好似踩單車、游水咁，冇人試一次就識嘅。但係啦，當佢 Year 10發現咗有呢個問題之後，我亦都見過有好多 case 係透過暑假啦，或者就係即係 Year 11新學年去到 around Christmas 嘅時間，慢慢追翻個進度，呢個係絕對可能嘅咯。其實即係講到冇操卷練習呢樣嘢咧，即係可能 Year 10嗰份考卷係佢哋第一次啦，跟住可能去到 Year 11嘅中期試先係第二次，有機會係咁樣樣。即係因為始終一個好 intensive 嘅操卷練習咧，都未必係英國 State School 會常做嘅嘢咯。就係因為咧好多時英國做嘅咧，即係佢哋係叫做一個 formative assessment 啊，咁即係一路教嘅情況咧。咁就可能會用一啲 MC questions，會用一啲 cold calling，或者用可能係全班舉白板嘅方式去做一個嘅提問。而一般咧，佢哋係會少啲着重一個 summative assessment。咁即係教完晒啲課，即係唔係好似喺香港咁啦？譬如香港 quiz 1、2、3、4、5全部登分，跟住就做登完之後拉 average，呢嚿嘢當平時分。然後最尾再考多個試，咁老師淨係睇住個登分表咧，好清楚一個同學仔邊個單元強，邊個單元弱，或者佢整體分數係呈上升趨勢啊，定係下降趨勢。香港呢一種即係講求 KPI 嘅教育管理咧，就睇得好清楚嘅。咁但係英國咧就唔可以話冇，好似頭先講啦，佢會着重即時發問咯，或者喺課堂入邊可能一開始已經用好多白板，用好多 MC 問題，或者叫抽問同學咁樣，即係會問題嘅形式咧，會係呢種啦。但係即係去到公開考試，你仍然係要考 summative 嘅嗰類題目噶嘛，咁樣。或者換句話說，其實就叫 qualitative over quantitative。佢重視個學生個表現啦，嗰個質素啦，多過係一個數字上表現係點樣樣。嗱，咁我做個聲明先，我唔係話邊個好與唔好，即係呢個YouTube 嘅目的都係將兩樣嘢羅列出嚟俾大家比較一下，同埋都俾一個心理準備，大家點樣去適應喺英國教育嘅。咁所以總括嚟講，Year 10佢係一個診斷式啦，佢都係俾 Year 10同學仔有個 taste of OK，如果我拍埋喺公開試，大概自己而家咩水平，但係參考性係低啲嘅。而且對於日後升學揀 Sixth Form College 啲影響都係比較細啲嘅。好啦，咁我哋嚟到咧就講第二個 year，即係 Year 11啦。Year 11個 mock 咧就真係可前可後，最早我聽過真係10月頭就已經開始考啦。遲少少嘅可能有安排到12月前，但係基本上 Christmas 前都會考晒啦。我自己嘅感覺咧，呢個係重要啲，因為好多時佢未必會搞第二次 mock啦，喺 Year 11嘅時候。做完呢個 study break，跟住就係 GCSE 啦。而且呢樣嘢咧都係會影響佢哋出 college 嘅 conditional offer 嘅喎。咁我睇到啦，喂 Year 11其實同 Year 10都唔係差好遠嘅啫。咁佢淨係學多個少少內容，跟住入一個唔同嘅 setting，
其實我感覺啦，都未係完全可以俾同學仔有充分嘅進步空間。你覺得咁樣講啱唔啱啊？其實都唔係咁講嘅，即係因為除咗學生自己係知道要考 mock 呢件事之外咧，個老師都會咁諗噶嘛。喂，要考 mock 喎，佢出到嚟嘅成績要俾人睇嘅喎。咁所以老師喺做 mock 嘅前面嘅嗰啲階段咧，就一定會 prep 佢哋多少少，或者係會事後啦，我哋攞咗個成績啦，用啲乜嘢 measures 去處理咧咁樣。咁所以我諗係校方咧都會有多少少嘅awareness，或者會去攞啲 off，會去投放會去投放多少少資源，即係咧連老師都會即係可能俾多啲功課或者緊張啲啦，去追翻進度，bump up 翻個學生。咁所以就算你唔靠課外補習啦，正常情況底下喺學校嘅嗰個教學應該係緊張啲嘅，係追到上去少少。我記得咧，我即係自己做嗰陣咧，有一次就係考完個 mock，跟住好似係過咗個term break 啦，跟住翻嚟咧個 mock 嘅成績就要攞埋去見家長添嘅。咁所以去到即係 parents evening 嗰陣咧，你就會有晒個成績喺手，就同個家長講啦。嗱，佢可能係想考呢啲嘅 college，嗰個要咁樣嘅成績喎。你而家嘅小朋友就係呢個成績啦，咁就即係叫家長方咧都即係一齊，即係家校合作啦，都希望家長俾少少鼓勵啦，俾同學仔認真啲去追翻上個學業。係啦，或者我都有試過另一個情況啦，就係Parents Evening 之前咧，即係老師就要準備一啲個人化嘅 package 咧，就俾同學仔，即係望住佢個 mock 嘅成績，睇翻佢唔同嘅 module 考成點樣，跟住咧望住佢某啲低分嘅 module 咧，就個人化地咧去俾一啲嘅練習啊，俾一啲嘅 notes 啊。擺入個 package，然後就呢個假期你就做呢份都好細心喎。喎！你嗰份 package 有幾多版嘅？好多嗰陣時，即係都留咗好耐咧，去就係做 sorting 啊、printing 有冇廿幾30版啊？即係一個都有㗎。但係佢做唔做就係佢嘅事啦。係啦，因為我記得就係好似係Easter 之前，因為 Easter 咧有個大嘅 break。咁所以 Easter 之前就完成，即係有個 mock 嘅成績出咗嚟啦。Paper 1、Paper 2做咗2次，跟住有 Parents Evening 啦，然後就喺 Parents Evening 嗰日咧，就將成個 package 喺佢家長面前就交俾佢，交俾個同學仔。咁所以就即係就同佢哋講就係 Easter 呢段期間咧，你就可以練呢啲嘢啦，因為已經係根據咗你考出嚟嘅成績去安排咗呢啲練習俾你嘅，咁亦都安排咗個適當嘅程度、適當嘅難度嘅咁樣，咁所以就即係我覺得嗰個分別咧，就係當 Year 11大家都去做 mock 嘅時候，學校都好清楚呢個係一個 mock 嘅階段啦，咁就會開始多少少 initiative 咧，去俾考試練習啊，或者俾多啲咁樣嘅照顧俾同學仔咯。即係英國學校都唔係完全放任政策嘅，即係都會俾翻一啲 support 啦，尤其是係應屆嘅考生啦。咁關於 Year 11嘅嗰個 mock 咧，其實我都仲有幾個觀察。其中一個我覺得就係呢個係你改你 tier 嘅最後關卡啦，因為你嘅成績就係最好同老師去爭取嗰樣嘢嘛。就算你過咗個 mock 之後，你話自己喂我進步咗幾多，咁站喺學校老師嘅立場，譬如啦，其實我聽咗幾個都係即係卡咗喺咧，就係 foundation 同埋 higher 之間呢兩份卷。咁譬如 foundation，佢 science 係攞4.4嘅，我有聽過老師係唔肯俾佢哋升上去 combine higher science 個卷咯，即係或者數學攞4咧，都未必肯將佢升上去。數學Maths Higher 嘅卷別，咁呢度講少少即係 Foundation 同埋 Higher 卷別嘅唔同啦。因為 Foundation 卷別咧，其實就係俗稱嘅容易卷啦，最多係考到 Grade 5。有咩唔好
而 higher 嘅卷別咧，最高係考到 grade 9，亦即係大家俗稱GCSE grade 最高去到9，咁嗰啲全部都係 higher 卷別嚟嘅。點解揀 foundation 又唔好咧？因為你成份卷答啱晒都好啦，佢最多俾 grade 5你嘅時候咧，你冇得揀 six form 啊，冇得再升上 A level，因為大部分 A level minimum 收嘅其實係 grade 6，有啲好啲嘅甚至可能會要求你某啲科有 grade 7添，係啦。所以你某一啲主科、某啲重要嘅科目，例如 maths、science 卡咗喺 foundation 嗰度咧，咁你最多攞到5啦。你要入去 A level，你就要靠其他你考到 higher 嘅卷別，即係你換言之成功嘅嗰幾份卷別，換言之你成功嘅機會你就細咗啦。因為至少譬如你數學或者你 science 卡咗喺 foundation，你根本冇可能用嗰份卷去考到入去嘅。咁呢個我都覺得係一個我第一次聽係一個文化衝擊啦。因為 back in Hong Kong 香港讀書嘅時候咧，一般老師嘅取態就係、如果你讀得有上進心、肯搏嘅話，正常都會俾你去搏考好啲份卷啦。因為嗰個思維就係、如果你真係考得好，一嚟你自己揀到大學，二嚟就係即係我哋學校出嘅成績都靚仔啲啊。但俾我感覺咧，喺英國你係要花少少力去 push over 呢樣嘢。對於個科老師嚟講啦，一嚟 foundation 已經係最渣班㗎啦，即係佢可能已經覺得普遍啲同學仔即係潛質唔大啦。二嚟俾我感覺係有少少就係多一事不如少一事。我諗都係保守啲啦，會。係啦，即係你要攞好多 evidence 或者花好多唇舌說服你。因為其實考 higher 卷頭先冇講啦，就係、如果佢哋嘅成績係過唔到4咧，係直頭就 U 㗎啦嘛。係啦，即係佢會寧願保你個位就4。係咁樣啦。但係香港人思維唔係咁啊嘛，你攞4同攞 U 都係升唔到 A level 啫。坦白講，如果真係有心想去升讀上去嘅同學仔，大部分都係 A level 㗎啦。雖然英國係有其他譬如 B-Tech 啦、T level 啦、V level 等等啦，但係大部分都係 A level，再夾啲 B-Tech 呢個形式升上去。咁所以對於想升上去嘅家長或同學仔嚟講，有時甚至唔係逼同學仔添，即係同學仔自己都係話：喂，我想搏去 higher。咁呢個 Year 11嘅時候就係最好同老師去溝通，或者係真係花少少唇舌去說服老師。因為我都見過有幾個 case 係原本佢哋穩定係考4左右啦，咁4喺 foundation，然後轉去 higher 嘅時候，我諗 take around 1至2個月嘅 adjustment time， 出到嚟已經係 around 6㗎啦。係啦，咁我唔 guarantee for everyone 都係咁，但係 for 有上進心同埋即係肯自己去閒餘時温習同學仔，我覺得係可能嘅咯。所以我諗都係即係俾多少少背景啦。其實 foundation 同埋 higher 咧，佢哋學嘅內容係一樣嘅。即係只係考題嘅形式，究竟係一啲可能係直問直答嘅題目啊，咩全題目啊，係啦，定係可能係要寫多少少一啲解釋，或者係一啲要講佢哋嘅 logical 嘅關係，複雜少少嘅題型。嗱，我自己出卷咧，combined foundation 大部分都係 MC 題啦，好短答啦，公詞填充啦，唔會好極少出現4至6分題。咁你去到科學科嚟講啦 ，combine higher 啦 ，OK， 不公詞填充啦，都要填，冇公詞啫。或者間中叫你真係要背公式，但係所謂嘅背公式其實你有公式紙抄嘅，係啦，你自己喺20條揀條嚟抄出嚟啫。咁多少少係4分 towards 6分。去到真係升到 triple higher 啦，科學科嚟講就連嗰啲填充都冇埋，係啦，就變咗 definition 短答 short answer explain 1-2分。長嘅話比較多4分至6分去 explain 個 scientific principles，即係嗰個 tier 係咁，但係個 content 係冇唔同噶嘛。所以既然都讀咗咁多咯，咁其實係磨練少少嗰個答題嘅方式或者技巧咯。尤其是我覺得 foundation 同埋higher 中間嗰個距離唔係真係差咁遠啊，即係你都係改一改你答題嘅模式。咁你由公詞變做不公詞啫，咁有啲字你都識噶嘛，都係填到落去噶嘛，係咯。咁呢個位我覺得係有一定嘅值博率啦。至於數學方面，我覺得係複雜少少嘅，要澄清翻。因為數學咧 foundation 份卷大概其實係香港中一水平 ，max 中2，我覺得係啦，即係好多簡單上嘅問題啦。
咁亦都少咗好多複雜即係 quadratics 啊啲奇怪嘅 graph 少咗好多嘅。咁你一升到 higher 已經最高份卷啦，咁你就預備去面對呢啲即係之前完全冇教過嘅問題。咁所以數學嚟講，我覺得係同學仔如果係想搏高少少嘅話咧，除咗你 foundation 份卷做得好咧，我建議你提早少少睇 higher 份卷嘅內容，因為有啲嘢咧個形式同 foundation 份卷都差得頗遠少少嘅。好，咁關於最後 Year 11嘅 mock 有冇啲咩嘢嘅分享啊？仲都冇啦嘛。可以睇翻我哋上一段片啦，即係如果出咗成績之後，唔同成績啦，又點樣影響個温習策略咧？係，我哋有段 predicted grade 嘅片嘅。咁講緊 predicted grade 最尾講多一樣，我覺得係彩蛋啦，就係你都要問清楚學校去對個 grade boundary 係唔係出翻嗰年嗰份卷咯。我聽過唔係嘅，即係譬如上一年 Edexcel 嘅數學卷咧係奇高啊，因為佢數學卷第一份卷正常過20題啦，我冇記錯得18題啫上年。咁所以佢係80%係個 cut off。咁我試過有學校咧就自己校內出卷，但係就攞嗰年嘅 grade boundary 喎。咁佢個 grade boundary 係好高啦，但係個份卷嘅難度係深過嗰年嘅話，咁出到嚟大家嘅成績咪咁靚仔咯。咁我一聽就話，喂，咁成件事咁唔嚴謹嘅，即係你攞嗰年嘅 boundary，你就應該攞翻嗰年份卷去考啊嘛。有啲學校可能想即係 surprise 一下，做到個同學仔成績低啲，鼓勵下佢哋去温習咁樣。咁我聽一啲 college 就多啲用咁嘅 approach 咯。OK，即係永遠可能係拉高10分嘅，即係有啲好aggressive 啲嘅學校咧，咁可能會用一個高啲嘅 grade boundary，等佢去到考嘅時候咧咁啊放鬆翻落嚟，發覺以自己都唔係太差喎咁樣。係啦，咁所以最後總括嚟講啦，作為 GCSE 前最後一個 mock 啦，同埋 Year 11嚟講，呢個都可以係愛嚟報你心儀 sixth form 嘅 option 嘅。咁補充多一點啦，如果你譬如當初成績係一般般，可能 around 攞6左右啦，咁點知你考試嘅時候大爆發喎，考到8考到9，咁喺 GCSE 嘅層面咧，你去報個第二間好啲嘅 college 咧，係比較上容易啲嘅。因為呢個係個別 college 收生嘅決定，譬如你本身可能係6全部都係6啦，跟住尾8899喎，咁你攞住咁好嘅成績佢咧，其實佢想開個位俾你咧係容易好多嘅，即係佢哋有好大嘅彈性，佢都好想收你添。如果你係真係一個優秀嘅學生嘅話，咁所以呢方面唔需要太過俾Year 11第一個 mock 去打沉自己啦嚇，因為 at the end of the day 你只要最尾考得好咧，一切都有可能。係啦，可以化腐朽為神奇嘅。好啦，咁啊最後啦，我哋講 Year 12嘅嗰個 mock 呢一個咧重要性，我覺得就大啦。因為呢個 Year 12嘅 mock 通常喺 Year 12嘅5月至6月考啦，考咧講一講呢份 mock 啦，同埋 Year 11嘅份 mock 啦，通常就係講上一年嘅份卷嚟嘅。咁 Year 12就考 AS level 啦叫做，Year 11就考翻 GCSE level 上一年嘅份卷。都唔完全一定嘅，即係都有啲學校咧可能會自己改咗，即係佢可能係攞翻上一份卷啦。我哋學校都會嘅，專登改咗入邊啲嘢，因為唔想同學咧揾到份卷就可以記到個答案。所以咧有好多同學都問：喂，阿 Sir，我覺得攞翻上年嗰份啱啱考完嗰份公開試卷咧，其實我哋係即係呢樣嘢係唔 accessible 嘅。係啦，你上網揾到係你叻。係啦，咁你自己決定你自己會揾到啦。但係站喺老師方嘅立場係唔會俾呢份卷出嚟，因為都係一個不成文嘅規定啦。就係大部分學校就算唔係照版照本直出咧，都係做一啲刪減同埋改動，然後去考翻 Year 11同 Year 12嘅個mock。尤其是 Year 12點解咧？因為 Year 12係你愛嚟報大學嘅 conditional offer。考完嗰樣嘢出個 conditional offer 咧。呢個一錘定音嘅效果係強好多，因為咧大學係要計學位嘅。譬如啦，我當你 Straight B 先算啦，咁 Straight B 應該係around 英國二流或以下嘅學校啦，咁都揀到啲學科。到你真係發奮圖強，去到 Year 13考好試嘅時候，譬如你假設 A 升 A 咁樣啦，咁你就入咗個叫 clearing 嘅 process， 你就要放棄之前嘅 conditional offer， 然後重新睇下你心儀嘅學科究竟有冇真係放到位出嚟俾你調過另一間學校咧？咁呢個係適用嗰啲即係大量有進步
進步咗好大幅度嘅同學仔啦。而呢個過程咧，你都要留意，唔係所有科 clearing 嘅時候都會放到個學位出嚟，因為唔係淨係 up to department 去決定啦。大學自己都要諗佢個宿舍啊、整體學位等等嘅計算係複雜好多。而一啲本身好 popular 嘅 subject，可能一早已經爆滿啦，佢哋自己都有自己嘅 waitlist 都爆晒啦。即係最簡單講，好似牛津劍橋咁樣啦。咁但係譬如你褪後一步睇Russell Group 其他嘅 popular 學科，咁可能咧你成績好好嘅話咧，你都係可以去搏一搏佢哋 clearing。一般嚟講啦，我諗比佢哋最低收生要求咧高出一個 grade 左右啦。咁你嘅成數會大啲，咁你就唔好啱啱 meet 到人哋最低收生要求。如果你咁樣走去搏咧，你諗下同你一齊去搏嘅同學仔，其實佢哋都係可能考得好咗噶嘛。咁大學方就最大機會收咗嗰啲同學仔，而唔係啱啱好到達收生要求嗰個咯。咁但係 Year 12純粹以學科內容嚟講咧，我覺得要準備得好咧，係要花啲時間。因為好多同學仔咧 GCSE 上到嚟咧，完全唔習慣一個答題嘅邏輯，亦都唔明白咧就係 A level 靠自己自學嘅成分係大好多。同樣嘅教學時數咧，嗰個教學嘅深度同埋個難度係大好多。學校老師幾有心都好咧，冇可能係教到你所有嘢100% 識晒，好難好難咯。同埋都要做好多嘅考試練習咯，即係嗰個功夫真係唔少得。係因為嗰個你就算操慣咗 GCSE 嘅 mark scheme 咧，去到 A level 又另一個故事啦。係啦，即係攞嗰啲 keywords 係唔同啦，答嘅方向都係有啲唔同啦，嗰個精準程度要求又高咗好多啦，咁樣。咁所以如果你當 Year 12個 mock 係你第一次面對公開試或者第一次面對呢啲咁嘅試題咧，就會容易失手啦。咁所以嗰個 past paper practice 係緊要嘅。如果你係在意你 Year 12出嚟嘅 conditional offer，咁當然啦，即係如果你自己心裏邊有個譜，譬如我已經滿足到我心儀大學嗰個嘅心儀大學嘅嗰個最低收生要求啦，或者你有個譜我已經差唔多 straight A 嘅 level 啦，咁啊梗係冇乜所謂啦。但係對於即係一般可能啱啱 pick up A level 嘅同學仔嚟講struggle 緊喺 C 同 D 呢個位，咁就真係要早少少做好個準備咯。淨係靠學校咧，唔係成日都夠嘅。阿 Miss Ho 有冇少少建議俾一啲準備升上 Year 12嘅同學仔，佢哋可以點樣 plan 好佢哋嗰一年嘅讀書嘅策略咧？我諗第一樣嘢咧就係唔好覺得 GCSE 嘅嘢考完就可以拋開晒啊，咁啊，否則咧上到去就要攞翻啲時間重新 pick up 啦。咁嗰啲個底咧都係緊要嘅。咁其次咧就係開始嗰個溫習嘅模式應該唔同啊。好似佢係會每一個單元咁去教啦。咁每一個單元學完咗嗰啲 teaching point 之後咧，其實一個即時嘅考試練習或者一啲試題練習咧，係可以幫你鞏固自己所學啦，亦都係即刻知道究竟呢啲學完嘅嘢係點樣 apply 嘅。咁就會建議唔好一路去到考模之前好啦，我先花1個月去重新溫過啦。咁就即係會比較難去追啊。一個階段性嘅溫習係好緊要咯，所以都預備會花好多時間去做一個 preparation。另外咧，即係我唔知其他科係點樣樣啦，可能你去到 Year 12哇已經覺得係難咗好多啦。Year 12再去到 Year 13嘅 job 咧，呢個係其實係仲難嘅。即係如果嗰陣時已經係覺得自己好搞唔掂啦，而去到 Year 13嗰個嘅即係嗰個難度係亦都會要有個心理準備咯，係只會更加難 Year 13，而且都係難翻一截。係啊，Year 13比起 Year 12都仲有好多係 GCSE 內容，一半到啦。係啦，Year 13係冇乜㗎啦，即係全部 is uncharted territory， 大家都冇接觸過，全部都係重新嚟過。同埋嗰啲出題真係開始好撩楞，就係咧 GCSE 嘅出題都仲係 based on textbook。你讀嘅嘢佢個變化好有限，出到嚟唔會用啲好奇怪嘅花神。A level 嘅出題咧，可能真係你本 textbook 你筆記見都冇見過。係啊，有機會㗎。因為佢係考精英啊嘛，考你入大學邊啲人係最 top，譬如你考 A 星嗰啲就係入，譬如你 physics 啦就有 physics major，maths 有 maths major，嗰啲真係諗緊你係唔係適合大學讀嗰啲學科先出嘅嗰啲問題。所以都話咧，即係之前講咧，同
即係 DSE 嗰個難度。雖然佢哋教嘅內容或者考試嘅方式係好唔同嘅，但係純粹一個感覺咧，就係 GCSE 係比 DSE 仲淺啦。但係一跳咧，就係比 DSE 更加難，而且教嘅內容大概可能係我哋香港嘅大學 Year One 嘅水平咁嘅樣啦。咁所以係都一個好大嘅 jump 咯。如果有同學適應唔到咧，點講咧？如果係適應唔到咧，有幾個 option 嘅。咁首先就係轉科啦。學校老師都會同你講嘅，即係譬如啲長期係 D 啊 E 呢個 range 咁樣會考慮轉其他容易少少嘅科去俾你試啦。咁老實講，選擇真係唔多嘅，因為 A level 本身每間學校開嘅科目都唔多。咁第二就係可以考慮 take BTEC 啦，因為 BTEC 係多少少 continuous assessment， 即係平時嘅 coursework。咁你 coursework 慢慢做得好咧，就算你嘅 final exam 炒少少咧，嘅影響都冇咁大。或者我都有聽過，可能同香港同學仔都有啲關係啦。就係有一啲 program 咧係可以直頭 skip 咗 A level 嘅考試，咁即係叫做 International Foundation 啦。即係我都聽過咧，係連 medicine 咧都可以有 International Foundation 咁樣讀上去。係啊，有啲我就聽過 Year 12讀完唔得啦，咁就下年就碌咗乜佢叫 Foundation Program。咁 Foundation 係跟大學出嘅，咁所以你讀完嗰間大學 Foundation 過到關啦，冇記錯7成分數啦。同埋都係階段式考試咯，唔係學完2年嘢之後先一個大考咁樣。係啦，你考完佢7成分數啦，攞到，咁你就入翻嗰間大學嘅嗰個 major，咁你就唔需要諗同人 compete 啦，或者你就唔需要究竟去驚自己到時出到嚟嘅成績點，反而一開始就已經揀好咗啦。咁我覺得係適合一啲我覺得係適合一啲選擇上保守少少，又或者已經知自己適合邊種形式嘅同學仔，咁可以考慮 BTEC 啦，或者係 Foundation 啦。咁但係講翻去最尾 A level 啦，我自己少少個人建議就係喺你考 mock 甚至考 actually Year 13嘅 exam 之前，至少係操3年 past paper， 最低消費3年。做完之後，你係要 make sure 每題錯嘅你都改正到，同埋知自己點解錯咯。因為 A level 嗰個推理邏輯係好緊要。如果你用一種我抄一次嘅答案啦，或者我望住得啦，我明啦，識啦，下次得啦，你唔去做改正咧，嗰樣嘢入唔到腦。下次面對翻同一個問題，你又會錯翻同一樣嘢。所以我自己覺得好有用嘅就係有一個堅持去改正翻每一題。make sure 你唔睇 mark scheme 嘅情況之下，完全做翻同一個答案出嚟嘅，咁你嗰3年嘅 past paper 就操得直啦。因為A level 個邏輯性係好強。如果你淨係操題型咧，佢一出啲新嘅嘢咧，哇，你就完全係回應唔到咯。咁所以你都要訓練一個核心嘅基礎啊。不過就唔係話要嚇大家話好難咁樣啦。其實即係當你由讀到 Year 13讀完啦，跟住開始又做緊啲考試題型咧，你又會有一種感覺咧，就係其實啲嘢都係咁樣重複出嘅。你其實咧做多幾年嘅 paper，又開始摸到個 pattern，又開始熟佢嘅答題係點。所以我覺得係要有時間去適應一種唔同嘅考法咯。如果淨係跟住學校個進度去咧，通常都偏慢少少。所以 that's why 就自己早少少安排好嗰個嘅溫習，同埋真係自己開始早少少嘗試做一啲 by topic 啊，做下啲 MC 題啊，咁讓自己去適應嗰個嘅考法咯。好啦，咁今次咧我哋去分享點樣準備 Year 10、11同12嘅 mock 就講到呢一度啦。希望大家咧中意今次嘅節目內容啊。咁臨完之前都同大家講聲啦，嘉善書室咧而家我哋嘅暑期班係正式開始收生啦。我哋而家有個平均88折嘅早鳥優惠，暑期班嘅涵蓋年級由升 Year 7一路去到升 Year 11都有。我哋主力提供係數學科同埋科學科嘅補習服務。呢2個暑期班一齊報嘅話，仲會有個 bundle discount 添。詳情請上我哋嘅官網去睇，或者喺下邊嘅 description 咧都會揾到我哋嘅聯絡方法嘅。我哋呢本書仔咧，英國教育全指南啊，而家已經喺 Amazon 上架啦。不過咧呢本嘅電子書咧，而家就免費送俾英國嘅家長同埋同學啦。咁啊喺入邊咧都會見到我哋頭先講嘅一啲 topic 啦，即係關於GCSE 唔同制度啊、Triple 同埋Combined Science 啊，或者 Foundation Higher 嘅分別啦。咁喺下面嘅連結咧就可以去翻呢一個嘅 page 咧，獲取免費嘅英國教育全指南啦。限時免費㗎咋，所以想要嘅快啲喺下邊連結度攞啦。
好，咁我哋今次嘅 YouTube 就去到呢度啦。中意呢條影片嘅，不妨同你嘅親朋戚友 share，追蹤我哋嘅社交媒體 like、share and subscribe。我係 Andy Sir，我係 Miss Ho。我哋下條影片再見，拜拜。